Hello，係 B，我係 Matt 鐘，我想同大家介紹幾間我中意嘅 gallery。香港其實我就好中意馬寧啦，自從搬咗去金鐘灣仔嗰度，咁佢就有成棟。我比較着重嘅就係一個 gallery 嘅 interior 同格局啦。咁我覺得入去睇啲裝修同個設計已經係值回票價。咁第二間喺香港我會介紹係 Other Things by The Shophouse 啦，佢係喺大坑一個後巷入邊2層高嘅一個客家式舊樓。咁我覺得入邊亦都係香港好少有好有趣嘅建築物。咁無論係擺 exhibition 或者你入去感受佢氣氛都係好得意嘅。咁今個月佢哋應該係做一位日本女藝術家叫 Alия Sugawara， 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。日本嘅話我會中意 Takaichi， 咁 Takaichi 就係東京開始啦。我最中意反而係佢京都嗰一間，亦都係一個和式嘅家居一間屋，但係將佢 transform 咗做一個 gallery。比利時 Brussels 入邊嘅 Xavier Hufkens， 我覺得都係非常出色嘅，亦都係幾年前新裝修一個 flagship 好大棟。佢入邊嘅光影嘅設計好得意啦，即係你行到去邊啲嘅時候，咁佢有個平原，然後啲光射入嚟，都係有一個好有趣、好 grand 嘅體驗。倫敦有一間叫做 Blue Mountain School， 然後入邊又係有好多 designer items， 咁有時有啲畫，我覺得係英國必須要去嘅一個 space 咯。咁以上就係我嘅推介。